嘢喎？相處上呢，我是比較跳脫的人嚟嘅，咁佢可能就係即係我會成日，即係我會有好有陣時好靜啦，但我會跳掣嘅。咁佢係唔俾我跳掣，你唔係跳脱，係跳掣，係係走好遠㗎，你計數嘅啫。我係好跳脱，你唔覺喎，我係好跳掣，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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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我爭好遠啊！係，跟住佢就因為佢比較有包袱咯。斗同死老嘢个样差好远啦，死老嘢呢度有两条，系啊，即系如果你中意死老嘢嘅样咧，我哋有有多添，有多，系啊，死老豆我两个就唔得啦，系啊，即系点啊？你又比较跳掣嘅，佢比较包袱，咁我当我喺学校比较包袱添啊，我直头系啊，佢有包袱，咁所以我可能佢有包袱嘅意思系佢系你包袱啊，定系佢做嘢有包袱，即系偶像包袱嗰啲包袱。佢譬如我咧喺學校操場跳咁樣，佢會叫我唔好跳咯，跟住我記住咗。同埋佢成日嫌我食啲嘢好。你操場度做咩跳咧？係啦，即係我會同啲朋友玩得好開心 ，hello hello 咁樣，跟住佢就話 hello hello 咁啊，即係冷靜啲，即係好成日會叫我冷靜啲。咁我覺得即係你喺學校就應該要開心，即係唔應該咁壓抑自己咁樣。同埋佢，我想知你嗰個跳脱係點樣，即係個跳掣。其實跳脱加跳掣兩溝啊，因為我睇你都好重斯文啊嘛。其實我有斯文的一面，但是我是會一發不可收拾的，即是會冷靜，叫人家會叫我冷靜一點那些。這麼瘋的？冷靜一點，即是開心的跳舞，不斷跳搖頭舞，不斷跳，跳到不停。冷靜一點，這樣的，不誇張。是的，還有我很喜歡亂說東西。是，譬如呢？譬如，剛才感覺到，死老豆這樣。是的，即是我是，如果跟我說東西，我是什麼都說得那些來的。那就，是的，即是他覺得要我，即是要有顧忌一點，還是其實我沒有去深究。我知道，我知道。我們檢查一下他是不是什麼都說得先。這些男仔呢，平時有沒有試過問，要你大體一點。檢查一下他先，平時有沒有問一些，那有沒有試過聞腳趾那的什麼味呢自己？我會幫朋友撩耳屎咯，真唔得啊！他吊掣，我只問佢有冇聞自己腳趾啦。咁啊冇，但係我會類似。佢講出另外一樣嘢，即係更加恐怖，幫啲朋友撩耳仔。唔係，係撩耳屎。唔係，同埋其實你喺人生裏面長大咧，佢跳掣啊！佢跳掣。有冇嘗試喺聞過自己左邊嘅隔底同右邊嘅隔底係咪唔同味？係咪？你有冇呢個感覺係兩邊唔同味嘅咧？冇特登去做过，但系我谂之后会尝试下呢。都系跳掣嘅，其实你激发起我个系阿火唔喺度，因为佢一直问你，你知唔知我人中有朱古力味？系啊，唔系我哋两个都有嘅，我哋两个咧人中呢个位有朱古力味，佢又士多啤梨朱古力，我黑朱古力。你闻闻，你听。我觉得你哋系当我傻噶，但我唔系傻噶。我哋真系冇阿火嘅武器嘅，导演真系导演，佢次次都争啲呃到噶啦，真系。唔系，系因为求边有呃过啫，个个都唔会再噶啦。我哋系唔够佢禽兽啫。我落咗妆，唔系人嚟噶。系咩？你有化妆咩？依家真系识搞笑。原來我頭先嗰句係搞笑嘅，原來我自己我以為佢係哈哈，你即係識講嘢，佢話哈哈，你即係搞笑就搞笑。唉，好耐未俾人讚過啦，真係真係搞笑，真係竟然俾人讚我搞笑啫。平時唔知喎，佢突然原來我平時唔搞笑，所以係啊，所以佢彈緊你喎。啊，你啲幾真係跳掣喎！我終於明白你所謂嘅跳掣係乜嘢。其實最應該係話最令到我會覺得接受不到的是道德上出了问题。其次就是价值观。Okay. 这两样东西才会令到我真正觉得啊不得了这样。咦，道德真的跟出卖有些关系。是的。好，讲你听下。喂，咁啊，讲你听下啦。即系第一个道德，即系道德。你觉得最挑最难搞？同咗我一个朋友一起。而那件事是令到我即是之后即之前和之后的性格是即变了即都不改变很多。是啦，都改变很多。为什么呢？那件事是怎样？你怎么发现到呢？是的。因为那件事其实是正确来说呢，是我们都分了手，
一個月月咁樣噶啦。咁你話道德上係咪真係完全冇問題咧？咩話？忍住忍住，大哥。有好多人分手嘅兩個禮拜係當冇分手住㗎。係咁喎。嗱，你俾佢講埋先。因為嗰陣時係一路 keep 住有聯絡，同埋梗係啦，同一個地球住，點解有聯絡咁出奇啊？咪冷靜啲，大哥冷靜啲。一個月冇分手。冷靜啲聽埋先。因為那時候是我自己覺得，即其實我慢慢可以接受了，但是重點就是其實我會覺得真正出賣我的不是我之前男朋友，而是我那個朋友。因為在那一個月裡面成功以後，跟朋友相處 都可以有道德的問題。不是的，我知道，當然我知道，但我當然知道，道德就不關跟誰的，道德是跟這個所有人相處的。是的，那個問題是為什麼分了手一個月跟他一起不是不行？因為這個女仔朋友，她有一個一起有六年的男朋友啦，咁佢哋係 long 啲嘅，咁嗰個男仔咧，因為一個十一歲嘅女仔離開咗佢，咁其實我一路都安慰緊嗰個女仔嘅，直至我知道原來佢已經同咗我之前男朋友一起之前嘅嗰一日咧，我都問緊佢，喂你點樣？跟住佢就話冇乜問題嘅，應該會冇事嘅我哋，但其實佢已經同緊我之前個男朋友一齊。咁跟住喺嗰件乜嘢一齊啫？嗰件事最令有點樣令到你即係最跳掣係邊個位？即係有冇咆哮啊、發癲啊，定係失控啊？唔係啊，有冇咩做過咧？我嗰一下真係好嬲咯，跟住我嬲到我係兩個星期係差唔多兩個星期冇翻到學，跟住發燒咯，係嬲到發燒喎，唔係就係你撞邪喎，大佬而家。